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房專家睇下 channel。簡單唔簡單，由我幫你把關，我係 Ben。今期時間咧，我哋就係中山嘅坦洲啦嚇，再睇一睇呢邊咧一個最新嘅第4代住宅，就係我哋嘅錦繡國際花城嘅呢個樓盤啦。咁今次咧佢係加推咗我哋5期嘅一個2區呢邊嘅一個新嘅戶型啦。咁呢個戶型咧特點係非常之優秀嘅。嗱，首先第一點咧，佢嘅使用率係超高嘅。咁開發商俾到我哋嘅數據咧就可以達到130%嘅呢個使用率嚇，咁呢一個戶型咧就127個平方嘅，咁所以計落嚟咧，室內嘅面積嚇加埋贈送啊各方面，咁基本上咧去到咗160幾個平方以上㗎啦嚇，所以大家睇到呢個廳非常之誇張。咁未來咧，我哋買到5期2區呢個位置咧，佢嘅陽台都係可以望到好靚嘅湖景嘅，同埋主人房咧都可以望到少少湖景嘅。咁特別咧呢個樓盤嚟講，佢又可以就做到低首期。咁如果按呢套嚟計咧嚇，佢嘅首期只需要7萬蚊嘅一個首期，月供咧5009蚊，你就可以攞低咁靚嘅一個戶型啦，使用率又高啊。OK， 咁我哋從門口睇一睇，係啦。咁呢邊咧雖然佢係異地嘅樣板間啦嚇，但係咧佢係按照1比1咁樣去做出嚟嘅，所以我哋睇到嘅呢啲空間感啊，未來我哋收樓都係一樣嘅。咁從呢邊入嚟 ，OK。咁喺我哋嘅入門口左手邊，咁就首先睇到佢嘅客廁嘅位置，咁就做咗一個3噸式嘅一個客廁啦，係啦，咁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然之後咧喺入門口嘅右手邊，咁呢個位置就係佢第一間房。咁呢一間房咧佢係全贈送嘅，因為佢按照係一個框架咁樣佈建下，就唔計入我哋室內面積嘅。咁俾到我哋咧呢度大概有9個平方噶啦，可以作為一個細蚊仔房或者父母房嚇。咁入到嚟咧，呢個廳下頭先大家睇到噶啦，闊度非常之誇張，有5米嘅一個闊度。咁 sofa 放喺我哋大概4米嘅位置，後邊咧仲可以做一個係啦自保架嚇，或者做一個書桌喺呢邊，超 OK。咁然之後，我哋喺呢個位置一條線嚇，就係佢未來佈建陽台嘅呢個位置。咁陽台咧嚇，我哋都知道佢係半贈送啊嘛，所以可以睇到呢個陽台基本上咧去到8米嘅一個長度噶啦。咁佢嘅闊度咧有1.6米嘅。咁然之後呢一邊咧，佢係按照呢個花池嚟佈建嘅。咁呢邊咧都係全贈送嘅。咁加埋大家可以睇到，起碼去到2.2米闊度嘅陽台噶啦。咁未來如果大家想將佢通鋪出去嚇，然之後封咗窗咧，咁呢個感官係非常 OK 嚇，同埋佢嘅空間感係非常足夠啊！大家從鏡頭都可以睇到嚇，呢個廳非常舒適嘅。咁我哋再睇一睇廚房。咁廚房呢邊未來佢嘅一個格局咧，就按照呢邊係一面牆，咁佢嘅開門口趟門喺呢邊咁樣打開，咁樣出嚟，咁呢度就飯廳嘅位置係啦，做到南北通透雙陽台嘅。咁然之後再出到嚟咧，呢邊有一個生活陽台嘅嚇，正正方方。咁未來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啊、乾衣機就可以收納喺呢個位置，直接洗完衫咧就晾喺呢邊嚇，就唔使佔用我哋主陽台嘅呢邊嘅位置。咁呢邊咧仲有好闊嘅一個櫃啦嚇，可以做個餐邊櫃喺呢邊，可以放一個6人嘅餐座位或者圓台咁樣都 OK 嘅，空間感係比較足夠。我哋入去休息區睇一睇，咁睇到我哋第2間房，咁呢間房咧就做一個榻榻米一體式嘅一個房間啦嚇，咁仲有書桌嘅位置。咁呢邊咧大概有10個平方左右。咁呢間房嘅一個窗景咧就係望翻我哋北邊嘅，係啦。咁呢邊就睇到第3間房啦。呢間客房嚟講嘅話咧，佢就係同我哋陽台連貫翻嘅嚇。咁呢個空間咧都有11個平方啊，並且咧佢係可以做到同埋我哋陽台係同一個朝向望翻湖景呢邊嘅。咁最後第4間房呢度入到主人房入邊噶啦嚇。咁特別咧，佢呢一個戶型點解咁實用咧？因為佢係佈建咗3個陽台，除咗我哋主陽台，然之後仲有我哋生活陽台。咁其實佢呢邊咧呢個嚇，我哋先睇一睇呢個衣帽間入邊，呢度都係按照陽台嚟佈建嘅，所以佢嘅一個面積啊，各方面都係好多嘅半贈送啦，然之後全贈送啊都係比較多嘅。OK， 呢邊咧再睇一睇嚇，127平方竟然係可以做到咁大嘅一個套廁啦，咁入邊咧仲可以放浴缸喎，哇！做咗成個酒店咁樣係嘛，非常之靚。然之後咧，佢每個空間都係分隔得比較好嘅，比較企理嘅，係啦，咁大嘅一個衣帽間，超正嚇！特別咧另外一方面咧就係佢嘅陽台呢邊，佢嘅飄窗呢邊啊，都係按照一個80公分嚟佈建啦。
都係幫我哋揼咗大概50公分，所以咧就使到我哋各個空間啊同埋贈送嘅面積非常之多。咁就睇咗佢呢個主人房咧，就休息區嘅呢個位置大概都已經有20幾個平方啦，22、23個平方左右，加埋我哋入邊嘅衣帽間啊非常足夠嘅，起碼有30幾個平方噶啦。OK， 咁呢一套就睇完啦，127平方。咁佢就位於我哋成座樓嘅另一單位啦。另一單位咧就係位於佢一個單邊位，西側呢邊嘅一個單邊位。咁如果大家想買東側呢邊嘅單邊位咧，就138平方，但係咧佢嘅戶型係差唔多嘅，就係咁樣局部咁樣放大咗下。咁計翻呢套啊，頭先已經同大家講咗啦。咁佢嘅單價咧就11600左右嘅，總價咧就148萬左右。你7萬蚊嘅首期，然之後咧月供5900蚊，你就可以攞得呢套噶啦。咁如果你想買到02呢邊嘅一個138平方嘅東側單位咧，咁佢嗰邊嘅一個總價大概就160萬OK， 160萬嘅話咧，你嘅一個首期就大概8萬蚊，多1萬蚊嘅，咁月供咧就6400蚊左右你就可以攞低一個東側位嘅138平方，戶型格局都差唔多嘅。OK， 依家咧再帶大家去睇一睇更加靚嘅110平方嘅呢個單位。好啦，咁依家咧嚟到佢110平方嘅呢個戶型喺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可以睇到270度嘅呢個飄窗咁呢個飄窗咧依然都係揼咗一個大概50公分啦，俾翻我哋腳下用嘅。咁佢呢個窗景咧都係 IMAX 可以睇到一個靚湖景嘅。咁呢個戶型咧特別係佢110平方咧做咗個咁大嘅步入式嘅衣帽間嘅位置喎。咁對於中意衣帽間嘅朋友咧，呢個戶型確實係做得非常之好。咁特別係佢呢個空間咧係按照陽台佈建嘅，即係送咗一半嘅面積俾我哋啦咁然之後再睇睇佢套廁入邊嘅空間依然都係非常之足夠。咁所以佢呢個主人房咧加埋我哋套廁同埋衣帽間咧已經有30幾個平方噶啦。咁佢呢一套110平方就做咗4房2衛嘅。OK， 我哋去睇一睇。咁我就先同大家計咗佢嘅一個單價同埋總價啦。咁單價咧就係11600左右總價咧就127萬，依然都係佢嘅一個首期咧就7萬蚊月供咧大概4900、5000蚊，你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噶啦咁呢一套單位咧，佢贈送嘅面積都係好多我哋可以睇到，哇！呢度非常之大。咁我哋從門口呢邊一入嚟咧，喺我哋嘅一個入門口嘅左手邊，呢邊就係鞋櫃嘅位置啦到時預留我哋做一個非常闊嘅呢個鞋櫃啦。咁喺右手邊咧，呢度就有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佢就按照一個框架嚟佈建嘅，所以佢係唔計入我哋室內面積嘅，就全贈送，大概8個平方送到尾俾我哋噶啦。咁再入嚟呢度係飯廳嘅位置。咁飯廳呢邊咧，佢就做咗雪櫃擺放喺呢個櫃，係啦，做咗一個隱藏式嘅雪櫃喺出邊。咁呢邊就6人嘅一個長方形嘅台啦。咁佢呢邊咧就設計咗 LDKG 咁樣 L 型嘅開合嘅呢個廚房，依家係非常之流行一打開咧，哇，非常之光猛嘅。做咗 U 字形嘅呢個廚房啦。咁呢邊咧仲有窗嘅。咁呢個廳咧，大家覺得哇110平方喎，呢個廳咁誇張嘅。咁其實佢呢度就係做咗個創意示範單位，將我哋呢間房間嘅呢一面牆咧就揼咗佢嘅，就使到佢呢邊咧總長度有6.4米嘅。咁如果係到時交樓咧，呢邊係一個2.7米嘅呢個房間噶啦咁就計翻我哋呢個廳嘅位置咧，大概就3.8米嘅一個闊度嘅廳係啦。咁然之後，我哋陽台嘅位置呢度就係佢趟門嘅位置，咁出到嚟咧，出邊就係陽台，大概1.6米嘅一個闊度。咁然之後到呢個位置咧，佢就按照花池嚟佈建嘅，就全贈送，陽台就半贈送，所以睇到佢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成個陽台咧就2.2米噶啦。咁如果到時交樓俾我哋想好似佢咁樣通鋪出去咧，完全都係可以做到佢咁樣一個落地嘅一個形式非常舒適。OK， 我哋再入去睇一睇其他嘅房間。咁就呢個廳係有一間房啦咁然之後我哋睇一睇客廁。呢個客廁嘅空間都 OK 嘅。咁佢呢個窗景咧就係朝翻我哋北向嘅。咁然之後再睇到我哋呢邊屬於係第3間房噶啦。呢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嚟講嘅話咧，同埋我哋陽台係同一個朝向嘅，係望翻湖景嘅。大概呢度咧就10個平方咁最後嚟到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佢呢邊都係睇翻我哋東南朝向啦，所以咧佢係使到主人房同埋我哋旁邊嗰間房同埋我哋客廳嗰邊咧係同樣嘅朝向，就係4開間朝南噶啦。咁呢啲戶型係非常之實用嘅，係啦。OK， 咁就睇完啦
咁呢一套咧，頭先就已經係同大家講過啦，127萬蚊嘅首期，所以月供咧先至5000蚊左右啦嚇。咁一個戶型咧，確實喺我哋坦洲嚟講咧係為數不多，可以望到非常靚景嘅呢個樓盤啦。咁樓盤咧又大喎，所以如果對於有啲朋友想買一個改善型嘅呢啲戶型，想住得大嘅、舒服嘅，仲有景睇嘅嚇，坦洲為數不多可以睇到景色嘅。咁呢個樓盤咧確實係非常之唔錯，特別係咧樓下你可以睇到出邊全部都係商業街噶啦，所以我哋平時就喺我哋園林入邊咧就可以享受嘅嘢，買嘢啦、食嘢啦，有髮廊啦，咁仲有會所啦、恆溫泳池啦，咁仲有我哋商場啊、睇電影啊、行街啊，各方各面全部都齊全嘅。特別圍繞住呢個湖咧，佢有3公里嘅呢個跑道嚇。平時我哋落到樓下去行下啊，或者自己喺度隨下釣啊、釣下魚啊，係冇人理你㗎嚇。都係比較舒適啦嚇。所以作為一個度假啊或者退休啊，都係非常好嘅一個選擇嘅呢個樓盤啦。咁其實佢呢個總價127萬至到160萬，你可以買到咁靚嘅戶型，確實係比較唔錯㗎。加上佢贈送又多啦，依家戶型又做得好啦。咁特別咧，佢5期、2期呢邊咧第4座嘅呢一個樓宇咧，佢就前後咧基本上係冇遮擋嘅，所以呢一座樓咧確實佢嘅一個佈局啊各方面都係比較好嚇。咁依家交通嚟講咧，亦都係非常方便嘅。咁以前我哋自駕遊嚟到呢一個樓盤嚇，因為佢係位於我哋坦洲中心嘅呢個位置，所以佢就唔似我哋嘉景康城啊、裕豐名門啊，或者係中澳春城啊、奕晉半島呢啲喺我哋坦洲南呢邊嘅呢啲樓盤嚇，就比較近我哋珠海市區，可能就去港珠澳大橋咧，大概15到20分鐘就可以去到。但係之前佢呢邊咧係屬於喺我哋即係坦洲中心啦，所以你出到去咧可能比較多嘅紅綠燈啦。但係依家非常之好，頭先我過嚟咧，佢已經係可以走香海高速噶啦，因為呢個樓盤佢門口一條寶珠路就直接去到我哋香海高速嘅入口，所以喺呢邊咧直接接駁翻香海高速，一落去咧就係呢個南灣大道噶啦，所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咧，我就導航一下，就只需要25分鐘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啦。所以依家咁便利嘅交通嚇，加上我哋除咗自駕遊，我哋喺樓盤自己咧都有樓巴車直接翻到香港嗰邊嘅一個荃灣太子啊，各方各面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個單位嚇，對呢個戶型非常感興趣，又想買一個單位靚、戶型大，然之後有景睇嘅單位咧，確實呢個樓盤可以值得實地過嚟睇一睇嘅。OK，咁如果大家都想了解呢個樓盤或者嚟到實地呢邊咧，歡迎左上方 contact 翻阿 Ben 嘅 WhatsApp 啦。咁我哋下期見，感謝收睇，拜拜。Hello， 大家好，咁依家咧翻到我哋沙盤嚇，未拜拜嘅，因為咧我哋仲要補充啲嘢嚇。咁首先望到成個沙盤咧，除咗我哋依家新開賣嘅5期2區咧，咁仲有呢邊嘅4期4區嘅。咁首先睇到佢呢邊咧喺度賣緊就7座同埋8座，咁呢邊嘅一個面積咧就係107平方同埋135平方嘅。咁135平方咧就屬於後邊嘅單邊位啦，係可以望到佢湖景呢邊嚇。咁仲有呢邊9座到12座嗰邊咧，戶型基本上係一樣嘅，就係88平方。咁仲有咧115平方嘅。咁115平方嘅單邊戶型咧，佢嘅北邊都係可以望到成個湖景嘅嚇。OK， 咁佢呢邊嘅一個單位咧，佢嘅單價就會稍微平啲嚇，去到9000幾蚊嘅。但係咧，佢係比較早嗰時報建嘅嗰啲戶型，咁佢嘅使用率咧就肯定冇呢個戶型嚇，冇新嘅戶型咁高噶啦。OK， 同大家講翻我哋5期2區呢邊嘅一個4座單位啦，同大家補充翻就係我哋首先睇嘅第一個01戶型咧，就係我哋第一個示範單位嚇，127平方嘅。咁呢個示範單位咧就位於我哋單邊戶型西側嘅。咁其實咧佢呢度嚇同大家即係矯正翻，佢呢邊係睇唔到湖景嘅，係啦。咁如果你想睇湖景咧，就要買到02單位啦。咁02單位係位於成一座入邊嘅單邊戶型東側嘅。咁佢嗰邊嘅一個位置咧非常靚，陽台可以望到湖景啦嚇。咁仲有佢嘅一個主人房都可以望到湖景，非常之靚嘅。咁我哋第二個示範單位咧就係03、04。咁呢邊嘅話咧，無論佢係西側或者係東側嘅話咧，佢依然都係可以睇到成個湖景非常之靚嘅，係啦。咁 OK， 成個我哋呢邊嘅區位咧都可以同大家睇一睇。咁我哋係屬於坦洲入邊嘅呢個行政中心啦，即係佢鎮政府比較集中嘅位置，所以周邊嘅配套非常之多啦嚇，有漢堡王啊、其他嘅華潤萬佳啊等等呢啲啦，同埋我哋政府嘅辦證部門全部都喺度。咁然之後我哋對面嘅呢個寶珠北路咧係嘛，連通到我哋
加聯路咁然之後接駁翻我哋香海大道。咁從呢邊咧，其實就係香口高速嚟嘅。從呢邊一落嚟就係話發商到呢個位置啦。咁就行我哋南灣大道。咁從呢邊呢條路咧就可以全部快速路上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咧，只需要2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咁除咗我哋自駕嚟講嘅話咧，呢邊仲有一個係我哋嘅一個巴士車嘅一個班車表啦。咁從呢邊咧就喺我哋樓盤自己嘅呢個巴車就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荃灣太子，非常之方便嘅。OK 啦，咁如果大家都對呢個樓盤非常感興趣咧，可以聯繫阿 Ben 攞啲資料，或者嚟到現場呢邊去睇睇。OK， 今次咧就確實同大家講拜拜啦，我哋下期見啦，拜拜。